好，各位同學，我哋繼續嚇。喺個簡介頁嗰度咧，我哋撳右上角嗰個 next 下一頁嚇，咁咧撳落去咧，佢就話俾我哋知道話嗱，你撳下一頁咧，你就唔可以再翻轉頭翻去而家呢一頁嗰度噶咯，係咪啊？咁我哋話係咁啊，咁我哋就可以真正進入去下一個階段啦。嗱，下一個階段你見到喺熒光幕嘅左上角，你見到咧就係有關於呢一個單元嘅嗰個題材啦嚇，關於保育嘅。咁同埋咩？同埋咧，你見到有個叫演示 show 嚇，跟住你見到有5個圓點，話俾我哋知道，原來呢度咧有5個頁面。嗱，show 係演示係啲咩作用咧？好簡單嘅啫，佢係一啲熱身嘅題目，因為咧呢一個單元咧係講關於海洋生物之間或者唔同物種之間，因為一個係一個獵食者，一個係一個獵物，咁佢哋互相之間關係，所以導致佢數量上邊有啲有升有降咁樣，咁所以咧佢就會有一啲熱身題俾我哋有一個背景嘅知識去了解咁樣。咁演示嗰部分全部都係一啲多項選擇題嚟嘅嚇。咁呢度我哋見到有5頁啦，我只係做第1頁嚇，因為後邊嗰啲係一模一樣嘅嚇。咁我哋睇睇下，咁點做咧？咁好簡單嘅啫。你見到熒光幕上邊左手邊咧就有個圖啦。佢話咩啊？佢話雀仔會食甲蟲，跟住佢就話呢個圖裏邊咧就顯示咗雀仔同埋甲蟲之間個數量嘅變化。咁個數量變化你見到咧喺呢個圖裏邊咧打橫嚇，打橫。你見到咧就由0、1、2、3就係星期嚟嘅，到第5個星期。打洞係咩啊？打洞咧就係你見到就係嗰個數量啦，就係雀仔同埋甲蟲嘅嗰個數量係由350到0嚇。紅色係代表緊甲蟲嘅數量，藍色係代表緊雀仔嘅數量，係咪嚇？咁你呢個圖裏邊都合理嘅，係咪？因為當雀仔越嚟越多，雀仔越多嘅時候會點啊？咪食晒啲甲蟲咯，所以甲蟲數量咪越少咯。咁所以呢個圖就係表示緊兩種物種之間嘅嗰個數量嘅關係。好啦，咁右手邊咧佢就會問我哋一啲問題。嗱，記住呢啲問題係為我哋熱身用嘅。佢啲問題就問咧就話根據左手邊嗰個圖下邊5個句子，邊個句子正確？咁佢話第一個句子，第一個句子就係到第5個星期冇晒雀仔。咁我睇睇係咪到第5個星期冇晒雀仔？第5個星期就係呢度啦，係咪？因為星期啊嘛。雀仔係咩色線啊？藍色。所以到第5個星期，雀仔，咦，都仲喺我哋而家見到係咪圓心呢一度喎？圓心呢一度我哋睇左手邊咧都仲有50，係咪？50隻喎，咁所以咧第一個句子好明顯唔啱啦。咁第二個句子啱唔啱啊？第5個星期有冇晒嚇？只有0甲蟲，即係冇晒甲蟲咁。睇係咪？第5個星期，咦，紅色代表甲蟲，紅色會代表甲蟲啊？係紅色，咦，係真係0喎，全部冇晒喎。咁所以第2句應該就啱啦。咁當然我哋可以睇埋第3句嘅。第3句就話第10個禮拜就會有50隻雀仔。咦，個圖得5個星期，我冇辦法知道第10個星期有啲咩情況。跟住仲有第4句句子就係佢話咧就甲蟲嘅數量總係多過雀仔。咁睇係咪？甲蟲係紅色線，紅色線嘅數量係咪永遠都總係多過雀仔啊？我哋見到呢度好明顯唔係啦，係嘛？所以第4句句子都係錯嘅，咁所以我哋就唔需要點擊佢啦。咁所以咧我哋點擊完第2個句子係正確嘅，咁我哋就完成咗呢一個熱身題啦。咁跟住我哋就可以只要喺嗰個我哋話喺嗰個熒幕上邊嘅工作區域我再指示多次個工作區域工作區域就係你見到呢度白色呢一部分白色呢部分工作區域工作區域通常咧就左手邊咧就通常有一啲數據俾你見到嘅咁咧就而家呢度就右手邊有啲題目啦，但係一陣你見到咧就唔係全部都係咁樣嘅，但係呢個就叫工作區域啦。好啦，當個工作區域裏邊嘅內容我哋全部都了解晒、完成晒咧，咁我哋就可以撳右上角嘅嗰個黃色記住完成晒之後咧，我哋就可以撳黃色嘅下一頁咁咪撳下一頁咯，撳下。
咁咧係一樣嘅啫。咁咧就我呢個活動咧就交俾大家自己去睇啦嚇。咁咧就做完又係啦，我睇完晒呢個工作區域裏邊嘅內容，點擊咗我需要嘅嗰個我認為正確嘅答案之後咧，跟住就可以落下一頁嚇。咁咧又係啦，咁睇住個圖啦。咁咧呢個工作我又交俾大家啦。咁咧跟住咧又係選咗我認為正確嘅答案之後，我就可以撳下一頁。咁咧跟住咧就如此類推嚇，如此類推。如果你冇做到咧，佢就好似咁啦，話俾你知，喂，你冇做到喎，溫馨提示我哋嚇。咁咧我哋可以撳翻我哋維持喺呢個頁面嗰度嚇，維持喺頁面嗰度嚇。咁咧就你可以即係點擊埋嗰個即係你認為嘅嗰個正確嘅答案嚇。咁跟住咧就撳下一頁嚇。咁你見到咧就已經到5個圓點都全部都變做應該完成晒啦咁啊。咁咧就做埋呢一個嚇，做埋呢一個你點擊埋你認為啱嘅答案嗱，呢個工作就交俾大家嚇。咁你就點擊一個 next， 跟住咧佢就進入下一個部分，就係正我講緊學習嗰部分啦。好，下一條片再同大家介紹。